大家好，星期二得到，今日係2022年1月2號，成日講咗2021啦，因為講咗一年啊嘛。我哋一年咧冇休息過，又係一年咧就到年尾啊，由年頭到年尾都冇休息啦。其實咧都可以話都幾辛苦嘅。不過辛苦得嚟咧，有全世界咁多支持者支持咧，咁我哋都覺得係值得嘅。嗱，最近嘅打壓咧，基本上我哋咧係。亦都真係好辛苦，咁當然除咗我哋打壓我哋啦嚇，喺呢個叫金錢上面，喺經濟上面封鎖我哋，我哋咧如果以前得我哋2個人咁就冇所謂啫，但係而家你孭住太多人太多員工啦啊，總共有20個員工，變咗咧我哋都係要繼續頂落去嘅，所以咧希望大家支持六部曲啦。嗱，呢一節咧就咁聽聲啊，我哋會試下變聲，如果變聲成功嘅話咧，就希望大家咧以後可能要習慣下我哋用新嘅方法咧變聲，睇下會唔會咧佢認住我哋把聲會俾我哋黃標嘅。好啦，因為今日咧我哋上咗9節節目咧係第一節呢個小啤嘅早晨新聞可以賣廣告，其他嘅8節全部都係黃標。一上就黃標噶啦，所以咧我哋咧都多方面試下啦，睇下變聲得唔得。如果變聲得咧，就以後都用變聲啦嚇。另外後備嘅星期二新聞集團呢個頻道咧，就應該就快就可以申請呢個廣告。唔知會唔會批啊？如果佢唔俾賣唔俾我哋賣咧，咁就知道係一個政治打壓啦嚇。如果可以嘅話咧，如果可以賣廣告咧，咁變咗我哋仲有一絲希望。因為咧，如果冇呢個廣告收入咧，我哋個台頂唔順嘅。以往一路以嚟，我哋亦都係太闊綽啦，使嘅錢使得太多，搞到冇乜錢剩。冇乜錢剩，到而家嗰個開支又咁大，一個媒體啊，其實每個月嘅開支唔係一般家庭嘅開支嚟嘅，大家知道啦。20個人嘅出糧，大家諗下嗰條數有幾大啦，係咪先？所以咧，我哋盡量，只要我哋頂得住，我哋都要頂落去。當然希望大家可以 join 我哋嘅 Patreon啦，因為咧好多朋友咧就上個月 join Patreon 有啲係1年俾錢啦嚇，變咗今個月咧我哋睇翻數據咧大跌喎，跌咗一半。呢條數據咧其實都幾嚇人，所以咧希望未 join 嘅朋友快啲 join 啦。另外就係無限碌幫我哋咧就睇播放清單。我哋新嘅播放清單咧，琴日上咗31條呢啲風景片。風景片咧我哋用測試嘅，測試1、測試2，陸續會有啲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嘅風景啊，唔同嘅地方嘅呢啲面貌俾大家睇嘅。大家睇瞬間看地球啦。裏面亦都會有廣告嘅不過短啲，好多係幾廿秒啊、1分鐘啊咁嘅片。當然啲廣告咧，大家亦都可以用無限碌大法幫我哋碌呢條測試嘅呢個叫播放清單。好啦，講翻咧，有一個好重要嘅呢個係國情新聞嚟，就係咧。喺呢個除夕舉行嘅新年茶話會，全國嘅呢個人大常委呢個常委會嘅委員長栗戰書咧，竟然係缺席喎。呢單嘢咧就十分之重要啦。呢個係全國政協12月31號舉行嘅新年茶話會，而喺呢個7常委入邊領導人嘅位置排第3，僅次於習近平同埋呢個總理李克強。排第3嘅就係人大委員長栗戰書，佢竟然係缺席。呢個中共第3號人物嘅缺席亦都意味住呢個係一個習近平嘅親信嘅缺席咧，會唔會對成個中南海嘅局勢有啲咩變化咧？或者咧有啲乜嘢重大嘅啟示咧？呢節咧就想同大家探討下。講之前就記得支持六部曲，撳 like 點擊廣告，建設性留言，社交媒體 share， 痛擊5毛，訂閱我哋嘅 Patreon 同埋星期二日報呢個星期2新聞集團後備頻道第3後備。月費贊助。我哋亦都開埋溫部啦。如果大家識用嘅咁就訂閱埋啦。好啦，我哋要講下栗戰書上次公開露面喺12月27號同埋28號喺北京舉行嘅中共中央政治局民主生活會上面，即係早幾日仲有出現喎。但係今日即係講緊呢個係除夕夜，
嗰個新年茶話會除夕日啦嚇，新年嘅茶話會咧，竟然係缺席，而且冇提到佢喎。嗱，因為咧咁重要嘅人物一旦缺席咧，其實係唔可以嘅。即使真係病都好啊，以往嘅中共慣例咧係會打強心針，又或者咧無論咩情況都好啊，揾人攙扶都要扶佢出嚟，除非佢中咗武漢肺炎，真係唔可以出嚟。第二就係佢唔係身體上出現咗問題，而係政治上出咗問題。嗱，呢個栗戰書咧被譽為習近平嘅呢個叫做咧鐵桿兄弟，咁啊係一路以嚟咧都係跟住習近平嘅，而佢年紀其實仲大過習近平，意味住嚟緊啊呢個20大咧佢一定要退休噶啦。佢亦都係而家7常委之中年紀最大嗰個。嗱，咁啊習近平可唔可以保住自己之餘，仲要連佢都保埋落嚟咧？嗱，呢個機會我覺得唔大嘅。嗱，今次呢個全國政協新年茶話會咧，出席嘅人除咗習近平之外，李克強總理當然要啦，跟住就係汪洋、王滬寧、趙樂際、韓正呢啲政治局常委，另外國家副主席王岐山都係有列席嘅，咁當然啦，仲有北京嘅呢個所有喺北京嘅中共嘅政治局委員20幾個啦，中央書記處書記、全國人大常委同埋中國國務院嘅部分領導人、全國政協嘅領導人同埋卸任嘅全國政協副主席，其實都全部都要去開會嘅。當然要喺北京啦嚇。咁董建華就釘啦，佢唔喺北京啦，當然冇份開會啦。梁振英唔知道有冇份開會嚇，因為佢係而家嘅現任全國政協副主席啊嘛。好啦，出席者嘅身份同埋組成嚟睇啦嚇。呢個茶話會可以話係中共政黨出席嘅位階最高、範圍最廣泛嘅場合，所有重要人物都係要到齊嘅。而栗戰書竟然咧就缺席，而且冇同佢作任何嘅呢個講解，話點解栗戰書唔喺度啊？嗱，栗戰書咧，佢係照計一定要出現，唔出現咧，其實嗰個問題好大嘅。嗱，佢曾經做過中共中央辦公廳主任。呢個位咧，基本上就係中共嘅呢個總書記嘅大總管。咁啊，而家嘅呢個中辦主任咧，就係丁薛祥，嚟緊都好大機會會入常噶啦。咁所以栗戰書咧，一個心腹，一個最重要嘅人，竟然唔出現，係咪政治上出咗問題咧？咁樣，因為咧較早時啊，其實咧就有傳出呢個栗戰書嘅女等呢啲咧喺香港嘅奢華生活，而且佢亦都買咗一啲喺香港買咗啲別墅咁啊，佢嘅呢個女婿亦都喺香港咧就買入好多嘅物業，咁咧俾人哋咧就講佢有問題啦。咁佢個女叫栗潛心咁啊之前咧曾經買過呢個叫半島酒店嘅股份咁啊，所以咧有人就話究竟係咪因為栗潛心喺香港有份即係呢啲叫做權錢交易咁樣，係牽涉到佢咧。嗱，不過呢個已經係舊年嘅事啦。最新出面嘅版本就傳呢個栗戰書佢阿叔出咗事，咁啊牽涉到佢，但係佢係現任嘅常委。大家諗一諗啦，中共就算要搞當年要搞呢個周永康都唔係喺佢現任嘅時候搞佢啦，等周永康退咗休先至喐手嘅。咁而家喺一個習近平仲係掌權嘅年代，栗戰書身為呢個全國嘅第3號人物，呢個人大嘅委員長，冇乜理由係喐佢嘅。嗱，反而咧，我哋更加相信咧，佢好大機會係中咗武肺，因為只有中咗武肺，先至會無聲無息唔出聲。因為如果唔係武肺嘅話咧，習近平，我認為無論如何都會叫佢出席，即使係病攙扶。嗱，如果佢係真係因為武肺，佢肯定會隱瞞嘅。嗱，點解咧？因為而家習近平要搞清零，你身為一個領導人、人大委員長，你感染咗，咁啊即係點啊？防疫失敗咯。嗱，呢個咧習近平面子過唔到，所以咧我有理由相信咧係其中一個比較大嘅機會咧就係真係中咗武肺。咁啊，所以咧習近平話：哎呀，你喺隔離啦，唔好出嚟千祈唔好出嚟。
呢個機會大。如果真係其他病咧，我覺得佢會夾硬夾佢出嚟嘅，打強心針又好，打其他針又好，催谷佢，頂得2日得2日。咁但係咧，有冇機會係唔係呢個政治問題啊咁樣？嗱，我哋從呢個栗戰書成個升遷過程睇，嗱，佢係50年咧，今年咧其實就71歲，咁出年如果係咧就72歲噶啦。咁你諗下啦，72歲肯定係過晒年齡啦，因為佢仲老過呢個習近平啊嘛。好啦，咁而家佢係排第3，所以咧唔可能再連任噶啦。嗱，咁佢咧就本身係即喺呢個佢家鄉嘅河北喺基層做起嘅，咁做過呢個石家莊地委啊、商業局啊咁樣，咁亦都做過縣委書記，咁一路咧就喺呢個共青團系統承德山莊呢個地區咧就做呢個領導，跟住咧就去到93年就做中共嘅河北省委常委，亦都做過省嘅秘書長。咁跟住98年咧去赴陝西工作喎，喺當時咧就係應該係搭上咗呢個習近平嘅屋企人，因為習近平係屬於陝西幫。嗱，但係咧佢同另外一個陝西幫趙樂際咧又好似咧就冇乜點交集啦。嗱，咁佢咧係去到12年由呢個貴州省委書記嘅咧就調去呢個中央入咗去中央做中央辦公廳嘅副主任，後尾咧就做埋咧呢個主任亦都做過中央呢個書記處呢個職務。咁好啦，成為呢個成個行政嘅中央行政機關嘅總管，即係呢個大內總管。到第18屆一中就做呢個政治局委員，咁升咗上去做政治局委員啦。去到17年就正式咧就做常委，咁呢個變咗係18年嘅3月咧就係第13屆全國人大常委會嘅做呢個委員長。咁佢咧亦都係習近平最信任嘅心腹，經常咧喺佢做呢個中辦主任嘅時候咧就陪住習近平左右。其實淨係中辦主任大家都知道啦，一定係最親信先至會做中辦主任嘅。嗱，咁以往咧老毛嘅年代嘅中辦主任咧就係汪東興。好啦，咁而呢個之前嘅中辦主任咧就係呢個楊尚昆，俾人打倒咗之後咁彭羅陸楊其實咧。中辦咧係一個好緊要嘅，成個中南海佢管晒。今次咧，我哋認為咧，栗戰書未必會喺呢個叫做咧權力嗰個叫做咧鬥爭之中下野，好大機會咧，我認為佢中武肺多啲。不過如果佢真係中咗武肺咧，咁嘅年紀出唔出得翻嚟呢個成問題。釘咗之後咧，習近平就少一個人啦。7個常委少一個咁變咗咧，佢即係同佢講嘢嘅人咧又少咗一個。嗱，呢樣嘢咧都唔係話完全冇機會嘅，因為咧佢就算唔係政治上俾人打倒咗，唔係政治上面出咗問題，喺身體上出問題，一樣係履行唔到職務嘅，等於下台一樣。所以咧成個局勢又有機會出現變化，而習近平咧好大機會咧肯定係進一步咧嗰個權力咧係冇辦法再集中我哋咧會密切關注而家呢個叫做栗戰書嘅生死嘅，因為佢無論係政治上出現有問題，定係呢個肉體上被消滅，又或者咧係真係中咗武漢肺炎其實都係對習近平係不穩嘅。咁我哋會密切留意，嚟緊再同大家講。不過呢節大家記得啦，我哋係會嘗試用變聲希望咧可以避過呢個 AI。多謝大家支持，拜拜。